有乜嘢你就講啦。叫你去南海啦，或者唔去啊！去啦。睇到你都飽啊，仲去南海，都嗌到你冇嚟咯。連我阿婆都極力反對啊！我屋企嗰啲人冇一個同意嘅，冇一個中意你嘅。你中意得啦嘛？我唔中意啊！我第一個唔中意。你中產真係笑死人啊！我唔算中產啊。次次過嚟買嗰啲嘢，笑死人啦！真係。嗰啲嘢值幾個錢啊？有乜意思啊？我都話最重要就係以後嘅幸福啊嘛。嗰啲先係主意啊！係。睇就知你哋嗰啲扣數漏土啊！人哋話年紀越老越小氣啊！你睇下你次次過嚟買嗰啲嘢，仲有你自己用嗰啲嘢，有乜嘢係上得到台面㗎？你今次過嚟有冇接信封客啊？應該都接咗啦。唔接嘅話，你估計都唔肯過嚟。揾個地方食飯啦。幾點鐘啊？食飯12點啦就快。我都唔肚餓。到主要都係我要。順風車提醒您已順利完成本次行程。我估都係啦。接唔到順風車，你會過嚟？唔係嘅，因為可以會嚟嘅，點唔嚟啫？賺翻少少高速費啊，80蚊，反正又係順路啫。上次你阿婆咪叫你嫁俾我嗎？佢咁話係因為佢話我成日俾你過嚟，佢話咁樣會影響我以後揾嗰啲好男仔嚟嫁。佢話以後我揾唔到其他嘅男仔嫁嘅話，就跟你咁樣，係咁嘅意思啊。咁你呢次過嚟幾時返去啊？等陣。仲打算今晚走啦，今晚唔過夜啊。我仲以為仲喺車上過夜啊。今晚唔過夜啊，要準備驗收啊，有嘢做啊，開會啊要。仲未放假啊？未啊。咁你話唔使上班啊？有陣時有嘢做啊，要去啊，唔係日日都唔使去啊。去邊度啫？出去食飯好過啦〜